大丈夫係我，要氹又要呵。我係王，王係我，細路同時係我，也在青春撞出花火。大丈夫係我，窈窕淑女多。我望人，人望我，有陣時迷惑過，內心清楚有邊一個最愛我。Oh very nice， 你襯我實在係 very nice。I love you， you love me， 冧得我愛你，我愛你。Oh oh oh very nice， 你知上我追，愛而我愛，似恒河咯。大丈夫係我，半世夜過咗，你為何認住我去夜蒲陪弟哥？實在督波唱緊 K 歌，點樣復課？你要信我，老公萬歲！婚前男人日日纏住女人，婚後女人日日及住男人。舒服晒呢？話你兩個恩愛咧，成日喐手喐腳；話你兩個唔妥咧，轉頭話攬攬錫錫。咁先至係夫妻啊嘛！最無辜啊，陳永仁個堂細佬，第一日翻工啊，幾乎俾你兜頭卜濕。我真係差啲認錯咗佢係我老公啊！佢哋兩個樣幾似啊！嘿，邊度似啫？係你先至會認錯嘅啫嘛！笑，真係好似喎，等我 check 啲手。你臭死！你好，係叫我考得。冇糖啊！從未玩夠，其實我都唔係咁似阿森哥嘅啫。我叫你抹就抹啦，新嚟新豬肉。喂，抹啦！喂！ Exactly 啊！哇，好似啊！喂，你好咯喎！你究竟係咁扮我咩居心啊？我唔係特登扮你㗎，森哥。四大天王佢哋。哇！喂，睇亂啦，俾人斬死。算啦，係啊，唔講俾人一笑啫，係咪啊？人哋第一日翻工，你咪嚇親人啦！我點會嚇親人啫？我做個樣咁斯文。啊，係咧，孝啊，頭先唔好意思啊，爭啲整親你。唔緊要，我都冇擺喺心嗰度。做男人唔可以咁小氣嘅。哦，咁啊係。啊係咧，點解你嚟物流做嘅？我以前做藥廠嘅。做藥廠好啊，濟世為懷。只不過口就話濟世為懷喎，原來全部都唔係好人嚟嘅，專門係做啲假藥呃人。咁樣講嘢啊！其實都唔係嘅，嗱，你睇下我老公啊，佢以前咧都係喺藥廠做嘅，你睇下佢咧一表人才咁，個人都好老實下㗎。唔好意思啊，麗心姐，唔好意思啊，森哥，我唔係有心嘅。唔緊要，我唔會擺喺心度嘅。做男人唔可以咁小氣㗎。阿森哥啊，呢句咧又扮得佢幾似啊？係啊！好似有大把生果等要搬上車啊！唔使做啊，家下。你扮嗰位仁兄，你一早幫你搬晒上車。神哥，你搞掂晒啦！爽到你不得了！知唔知哥啊？我冇，我頭先見冇嘢做，咁咪幫四大天王搬咁啲咁咯。哇係，第一日翻工就已經咁勤力，又肯蝕底，前途無可限量，以後繼續努力啊！我會㗎啦，麗心姐。知咗森哥啊！老婆咁都會搞錯嘅，我橫睇掂睇，同條僆仔有邊忽似啊？我鼻哥啊高過佢，嘴唇就薄過佢，眼仔都精靈過佢啦，面型又靚過佢，淨係嗰種成熟男人味嘅，就冇得比啦。唔係化，都係咁似。你見到啊？以為佢哋兩個係孖生兄弟添啊！嗱，佢個鼻咧淨矮我老公少少，不過咧頭髮咧就濃密過我老公好多。
嘴唇咧就厚我老公少少，不過咧笑容咧好在夠青春無敵啊嘛。佢嘅眼咧冇我老公咁精靈，不過咧笑起上嚟少好多皺紋。總之咧一句話晒，佢種青春無敵嗰種活力咧，同我老公比啊，撐天共地。你老公冇咁靚仔，冇咁正啦嘛。我冇講啊。喂，不過華啲同你講嘅嘢咧一模一樣啫。係咩？華啲都係咁講。哼，我就話華啲講啲嘢冇句真啊，我一啲都唔似佢。你係嗌要同我拗嘅。誒，呢位阿太咁熟口面嘅，你邊位啊？麗心啊，你朋友嚟㗎？森哥，你玩咩啊？咪就喺我同盤尼西個樣爭咁遠，你都認錯，你咪玩大咗啊！你都認錯個僆仔老公啦，我都會認錯其他啲女人係我老婆㗎嘛。哎喲，睇幾小氣！哇，唔係小氣喎，係保護老公嘅尊嚴。眨下眼又1年啦。搞咩啊？嚇！喂，俾翻！懶緊張咁，生日卡嚟啫嘛。男人老狗咁八卦做咩啫？你啲淚腺醫翻好未啊？仲有冇喊啊？喂，嗱，你冇口齒啊！你應承過幫我保守秘密嘅喎。啲人去洗食 lunch 啊，算啦。誒，真係關心你啊！啲震盪治療屈唔屈啊？咁依家咪日又震住，夜又震住，日日震下，咁叫做好翻啲咁咯。證明我亂諗嗰啲震盪治療都屈嘅。啊？你真係應該多謝我先係噃。咁咪揾機會請你食翻餐飯，當多謝你咯。咁擇一不如撞日啦噃，幾時啊？幾時都得。喂，咪先。嗱，係9號唔得，因為我阿媽落咗 order，我要翻屋企食飯。即係住家飯？每個月都一次㗎啦，唉，煩到死。咁你媽咪煮啲咩餸㗎？咪青紅蘿蔔豬骨湯啊，老少平安啊，煎釀鯪魚咁咯。哇！你搞咩成條暴龍咁㗎？聽你講啲煮家飯唔流口水先奇啊嚇！住家飯邊好食㗎，食嚟食去都係得嗰幾味，真係食到厭啊真啊！咧好似嗰煲青紅蘿蔔豬骨湯咁啊，由朝啊煲到晚，煲10幾個鐘喎，嗰啲顏色咧又紅又綠，曖曖昧昧咁。老火湯正啊！嗰味釀鯪魚咧就仲恐怖，將啲魚肉拆晒出嚟，打、剁、斬咁。Oh my god！ 再釀翻落條鯪魚度攞去煎，家陣借屍還魂咩？哇！皮脆肉嫩。唉，諗起過2日就要將啲咁嘅嘢塞晒個口度，真係諗起都打冷震。身在福中不知福啊！有啲人恨都恨唔到啊！到你食咗幾十年啦，你又唔恨㗎啦。到你日日要對杯麵，你就恨到不得了啊！你咪話請我食飯補恩嘅？喂，咪住先。嗱，我請你食飯同上屋企食住家飯係兩回事嚟㗎。有咩分別啫？都係食餐飯啫。喂，梗係大分別啦！我請你食飯係我同你之間嘅事，上屋企食住家飯咧係一家人嘅事，牽涉到我阿爸、我阿媽、大哥、大嫂嘅。哇！一大棚人好熱鬧。不過幾熱鬧都唔關你事啦。你唔記得咗9號啊？你約咗阿谷太傾個新 project 㗎。可以改期嘅。唉，傻啦！食住家飯幾時都可以食到，但係見谷太傾大生意就唔可以失約㗎嘛。嚟，下次實有機會嘅。誒，攞埋你個杯麵先。下次啦嚇，下次啊，下次總有下次嘅。又耍掂。兩位有咩可以幫手啊？我個仔叫我嚟攞藥嘅。你個仔？佢哋係程經理嘅爸爸媽媽。哦，青紅蘿蔔豬骨湯。唔好意思啊 ，Auntie，我啱啱先聽阿晴怡講話你啲煮家飯好正啊，所以我忍唔住諗起啫。原來係咁，不過而家啲後生仔女咧，厭食住家飯好老土㗎，好少好似你咁嘅喎。哦，佢哋唔識貨啫。哇，我不知幾恨啊！尤其是佢哋話你嗰味啊煎釀鯪魚啊嘛，哇！我聽到流晒口水啊！煎釀鯪魚啊，係我拿手小菜嚟㗎，你真係識貨。
係咯，傾咗咁耐，都未知呢位小姐點稱呼咧？哦，我叫妙玲之 Gigi。啊，係咯，你哋話嚟攞藥嘅係咪？啊，呢個活絡丸咧功效幾好嘅，但 Auntie 我聽你有幾聲咳，你係咪有啲感冒啊？啊，氣管敏感啫。哦，咁活絡丸唔啱你。點解咧？因為活絡丸咧會令到你個喉嚨即時收縮㗎，所以 Auntie 你會好辛苦㗎。會咁嘅咩？嗯。唉，唔好意思，我塞車遲咗。點解你喺度嘅？你再遲啲啊，害死你麻朵啦！我氣管敏感噶嘛，你叫我食嗰啲舒筋活絡丸。唉，我點知啫？咁我又冇聽見過你咳。好彩啊 ，Gigi 小姐提醒我咋。我本分嚟嘅。真係唔知點樣多謝你啊！點會唔知啫？你咪好想食住家飯嘅？9號啊，嚟我屋企試下我手勢啊！好嘢！煎釀鯪魚、青紅蘿蔔豬骨湯、老少皮，我愛你啊！唔得。點解唔得？因為阿 Gigi 嗰晚要見個大客。哦，咁做嘢緊要，下一次啊！我可以改期㗎。唔得，我阿媽都話下次咯，實有機會嘅。走啦，麻地，走啦，老豆。好啊好。拜拜 Auntie。死人情義無情無義，忘恩負義，不得好死啊！唔使咁毒係嘛？你失戀嗰陣時係邊個喺度安慰你啊？你啲淚腺失控嗰陣時係我幫你㗎。我而家想食一餐住家飯，你仲阻頭阻勢？你要我點樣報答你都得，總之住家飯咧就 no way。一餐飯啫，一餐 one please。我咁樣做都係為你好㗎咋，我老豆好長氣㗎。你上到去嗰啲咩江湖恩怨啊、武林歷史，由頭到尾講一次俾你聽啊！我想食住家飯啊！喂，仲有我阿媽啊，佢就會搬出去自己制定嗰19幾萬幾條校訓咧，再由頭挑剔到你落腳嘅。住家飯啊！我大哥大嫂啊，時不時開大片㗎，走唔切啊，真係命都冇㗎。我好想食住家飯啊！哎呀，嚟一句到尾啦，咩飯我都可以請你食，呢餐住家飯就點都冇得傾。食完你同我擰住面。咩啊？嗱，係你逼我出絕招嘅咋嚇？嗱唔好啦，嗱唔好啦，千祈唔好啊！喂！你威脅我，我真係好驚啊！做咩唔喊？多謝你嘅震盪治療咯，我而家好翻晒免疫啦。你好嘢啊你嚇！打完交唔要和尚。打完齋唔係打完交啊！其實你因咩解救咁想食住家飯啫？你理得我啦！我夠唔知點解你啲淚腺突然發達，喊到成隻嘢咁咯嚇！總言之，我要食餐住家飯，唔係我同你絕交。哦。絕交啊！哦。情義啊！正衰人嚟嘅。媽咪幾時先可以食蛋糕啊？等埋爸爸翻嚟先好冇？嗯。爸爸翻嚟啦！爸爸翻嚟啦！乜你咁晏先翻嚟㗎 ？Gigi 佢等咗你成晚啊！你入房啊，我有啲嘢想同你講。嗱，應承咗我就係㗎咯喎，我晏啲咧嚟接你放工。你應承咗我都係㗎啦，要送最新款嘅手提電話俾我。冇問題，最緊要你開心啫。拜拜。一陣見。我就先呢知好啲。咦？
做咩啊？皺晒眉頭咁嘅？老細，你一定要幫我。老細，你唔係咁樣害我係嘛？喂，我叫你啊帶芝芝上去你屋企啊食餐住家飯啫，好難為你咩？點解要上我屋企食我屋企嘅住家飯，唔上你屋企食你屋企嘅住家飯喎？因為你唔係我老細，我係你老細，老細就可以老點呢啲細嘅，明白嗎？啊，老細，好嘢喎，冇漏口喎。你都冇甩嘴啫。嗱，小就講完啦。This is an order。真係冇得 say 咯。佢啊幫公司賺咁多錢，翳到我咯，咁我邊有理由推佢啊？佢親口翳你嘅，得，明晒，識做。嚟，咩啊？嗰晚上嚟食飯。無端端請我食飯？住家飯啊！你恨食咗好耐，威逼你有嗰餐住家飯啊！你請我上去你屋企食住家飯係咪？一定係良心發現咯。唔係良心發現，係大石砸死蟹啫。喂，細佬啊？咩話？咁大件事啊！一炮三響啊！你真係大件事啦！真係太好啦！細佬話帶女朋友上嚟食飯啊！我個仔帶女友翻我屋企食飯，好嗨啊！細佬今晚帶女朋友嚟屋企食飯，大佬幫你加油啊！加油先啦，喂，唔好踩油啊喂！好親密喎，好登對添，簡直襯到絕啊！老公你話咧？阿老豆、校長、大嫂、大佬，我講咗900幾次㗎啦。呢啲相咧係支持芝芝咧夾計整蠱我做出嚟嘅合成相，我同佢咩都冇發生過㗎。咩都冇發生過，做咩要做呢啲合成相咧？其實咧呢啲係商業陰謀嚟嘅。喂，咩陰謀啊？要整呢啲相啊？計我話咧，係呢個女仔中意你就真啦。係啊，仲同細佬生埋個仔噶啦，唔知個名叫益兒啊，係嘛？咁我咪做咗人嘅阿爺？都唔知啊！有孫抱啊！好啊好啊好啊！阿姨你估話啦，竟然爬咗大嫂同埋阿哥個頭？個仔唔係我哋兩個㗎，係阿芝芝求其揾個細路嚟呃我㗎咋。咁點解個名叫益兒啊？我頭先咪講咗咯，呢啲係商業陰謀啊嘛！你哋明明係同事嚟嘅喎。係咯，咁我真係唔明啊，究竟係商業陰謀係同事啊，定係死對頭咧？我真係唔明，老婆明唔明啊？我梗係唔明啦，我淨係覺得你兩個好登對啫。夠啦！如果我話佢係我女朋友，咁你哋明晒啦。明晒。終於你都肯承認啦！唉，你早啲認，我哋唔使嘥咁多口水啊！嗱，你哋諗下就無妨，千祈咪當真啊！咁啊唔係喎，我啊覺得芝芝呢個女仔啊真係好女仔嚟。咁我梗係好男仔咯。咁好女仔加好男仔咪就係天生一對咯。英雄所見略同。家嫂呢一句係最啱聽。嗱，我再講多一次，我哋只係同事，頂多係朋友嚟嘅啫。咁做同事啊，慢慢就會變成朋友，朋友就會變成。唔好撐啦！如果唔係有嘢啊，點會帶翻嚟屋企食飯見家長啊？喂，你估我想㗎？我一早估到你哋係咁嘅反應㗎啦。係老細開到口，我冇得 say no 咋。你睇睇呢個？我就要呢個款。我今晚有好多人幫我慶祝生日。出啦！哇，真係着得好下喎。食住家飯啊嘛，一定要着得隆重啲啦，你等咗你成晚啊！今晚打攪晒啊！哎呀，唔打攪，你中意食住家飯啊嘛，我一早咧就煮好晒㗎啦，實啱你胃口。我今日全日都冇食飯，等呢餐嘅啫。細佬都冇食過啊，一路喺廚房睇住煲湯，幾緊張啊！晴怡，你睇住煲湯。喂，頭先你提下校長煲湯有冇煲乾水㗎？你唔好話我屈你啊！嗱，佢唔答咧，即係話係㗎啦。Thanks。係咯，我個個都見過，但係我唔。
哎呀，我掛住潑行佢都唔記得自我介紹添。我咧就係阿二嘅大嫂，即係佢大佬嘅老婆。哦，大嫂你好，你好。搞咩啊？我知道中文唔好，但係大嫂唔可以日本叫㗎。我知道大嫂係咩意思，但我哋而家食主家飯啊嘛，一家人咁樣嗌大嫂 warm 啲係咪？你唔介意個嗬？我唔介意。森哥咁樣我嗌你大哥得唔得啊？波嘛。咁不如你嗌埋我哋兩個就阿媽吧。哎呀，朝堂啱聽喎，好 warm 啊！咁你叫細佬咧就叫得啦，你嗌翻我情意得啦。算你有啲交代啦，上嚟食飯都唔會兩手揈揈，睇下咩家婆先。哎呀，唔好咁冇規矩啦，人哋 Gigi 都冇話打開。而家一家人啊嘛，冇乜所謂啦嚇。哇！生日蛋糕。其實係咁嘅，我今朝先記得係我生日，咁樣我咁啱經過個西餅店咧，又咁啱有人訂咗個生日蛋糕唔要喎，咁我就買咗上嚟。你哋唔介意同我慶祝生日啩？唔介意，你頭先都話啦，我哋一家人嚟㗎嘛。係，但我怕你哋嫌我啊。哦，唔會，細佬都話唔介意啦，我哋冇問題啊，老公嗬。我哋非常高興啊！我咧就好想同 Gigi 慶祝生日啦，老公咧。我老婆嘅決定即係我嘅決定。係啊。聽到啦，今日唔止有住家飯食啊，仲有我哋成家人同你慶祝生日，滿意未啊？滿意，非常之滿意。咁我哋點蠟燭，許個願先啦，嚟啊！跟住我仲有一個願望嚇。咩家產都齊晒喎！原來你早有預謀嘅。揀顏色。喂，早知係咁，我哋就唔使搞咁多嘢啦。係啦。想嚟同你慶祝生日啊，早啲出聲啊嘛，搞咁多嘢你真係。我今日好開心啊！我好多謝你同你啲屋企人陪我過呢個生日，同埋你哋又俾我參加你個 Family Day， 我真係好耐未試過咁開心。你唔好怪我多口問句啊。嗯。你係咪孤兒嚟嘅？ No。唔係孤兒，點會平日冇住家飯食，又冇屋企人同你慶祝生日嘅？因為我媽咪住喺加拿大，但就算佢喺香港，佢都唔會同我過生日㗎啦。如果你唔介意講嘅，我真係好想知點解。老公萬歲！心結呢家嘢咧，唔同紅酒啊，唔會越擺越純嘅。唔開心嘅事擺喺心度咧，只會越嚟越唔開心。個傷口永遠都唔會埋口嘅，就好似我失戀咁大件事。如果唔係有你做我聆聽者，我傷口都會埋得咁快啦。OK， 20幾年前嘅今日，我過咗我一生最難忘嘅生日。爸爸你想去邊啊？今日我生日啊！爸爸走咗以後都唔會翻嚟㗎，明知。你生意做人要聽媽咪話，知唔知啊？你扯啊！你扯啊！你係個衰女人度，你扯咗之後唔好翻嚟啊！家破人亡啊！黐線啊！就係咁，我生日變咗我媽媽爸爸分手嘅日子。咁你阿爸咧？一直都未翻過嚟。你媽咪過加拿大生活，就係為咗離開呢個傷心地，所以連聖誕、新年、任何大時大節，我都係一個人喺香港過。所以你先咁日食住家飯。Yeah. 如果一早知嘅，我就唔會推你啦。一個人過生日咧，真係好慘。又唔係好慘嘅，我年年生日都係星光熠熠嘅。星光熠熠，
好多明星添，簡直係萬千星輝賀靈芝。Happy birthday to you！ 生日快樂！多謝大家陪我慶祝生日。Cheers！ 喂，你就係咁錄起晒一台慶節目同自己慶祝生日啊 Yes， 係咪好正咧？嗱，每年啦，阿姐一定到嘅，仲有嘟姐咧，同埋每年出爐嘅港姐。你都幾得意㗎喎！但係幾多明星到晒都好，都及唔住我今年過嘅生日，真係好多謝你。不過係一餐飯啫。唔係啊，我嘅意思係想多謝你幫我開解我啲心事，我嘅人而家開心好多。咪當禮尚往來咯。你唔記得咗我大喊10嗰陣，都係靠你，我先捱得過嘅咩？夜啦，我要返去啊，等住我萬千星輝賀靈芝。咁你同我問下我都知。Of course。誒，仲有嘢同我講？沙發。Happy birthday！ 生日快樂！哇係，開緊工喺度打牌，係咪唔想出糧啊？唔係，即係糧咧，人人都想出嘅，但係就即係咧。我知你呢排發咗啊啲，咦？又新 T 恤喎，日日新款咁啦。係啲普通料啊，人哋送啊，冇辦法㗎。咁人哋有冇送埋份糧俾你啊？咁咪乾脆唔使做咯。做咧，我哋4個都好勤力㗎，但係你睇下我哋猛龍物流嘅期表，亂過黎巴嫩啊！冧我咯，搞啲貨亂晒。嗱，一時係菠蘿蘋果橙，一時係香蕉提子梨。唉，佢搞乜鬼啊佢？喂，阿三叔啊，係啊，我知你訂咗批榴蓮，不過我而家試緊物流嘅新系統，測試完之後，試完之後先至再訂貨。喂，呢三叔真係咁冇耐性嘅。哎，老婆你嚟咗啊？哎呀，你過嚟啦！你睇下班伙計啊，個翹埋雙手喺度等開工，問你搞乜鬼啊真喎！我而家試緊個新系統啊，只要俾我測試完之後咧，嗰度個程序係咩啲鬼桶啫？我呢度賣生果嘅啫嘛，客人落單我哋送貨就係咁簡單。咁所以做嚟做去咪咁細間咯。我應承過你噶嘛，我一定要大展宏圖，要發圍咧就要將猛龍物流。哇！喂，條橡好釘實嘅咩？唔怪得知啦，人哋用雙面膠紙係咁要黐上去嘅咋，有冇兒戲啲啊？啊，即係咁嘅。早2日我又揾唔到啲釘喎，咪揾啲雙面膠紙頂住先咯。過2日。得啦，過2日之後再2日啊嘛。你做嘢唔好咁馬虎得唔得嘅啫？跳長虹拜個神好緊要㗎。拜個神我知。哎呀，靠你不如靠我自己啊！誒，阿孝啊，唔該你幫我攞把長梯嚟得唔得？得。喂，企喺度，使乜你幫手啫？等我嚟。唔記得咗抬梯擺邊？哎呀，唔使你啦，阿孝啊，唔該你幫我攞把長梯。得。哎呀，唔使你啊！點啫？喺咁多人面前咧，唔好對我呼呼喝喝啊！我冇面㗎。即係咁，轉個頭
我幫你將條牆掛翻上去，好冇？你係先好講啊！放心啦，唉，我呢排忙先至係咁嘅咋，我又要周圍走走趯趯幫馬龍揾新客噶嘛。即係你睇啲新客有 call。喂？哦，好啊，即刻嚟。抗生素啊，話有緊要事揾我喎，我轉頭翻嚟啊。李心姐，等我幫你釘翻條牆上去咯。都係唔使啦，呢啲嘢咧俾翻阿森哥做好啲嘅。好。不如咁啊，你幫我 check 下啲貨單啦，睇下三叔佢單送咗未？如果未嘅話，叫華啲送貨，好冇？好。唔該。係。喂，家叔，係啊，你生芒果啊？你嗰個蘋果啊？喂，啲後生仔睇住啊！喂，最緊要簽個名啊！係，得。家叔係簽個名得㗎啦。啱啦。喂，突然間急事啊！我讀事先，搞埋啲手俾佢啊！哇！啲懶人多嘅。係，唔該曬，家叔。吸翻個印添喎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，你瞓下嚇。好，唔該。喂！好耐㗎，等你半個鐘啦。你揾到我咁急，梗係好掛住我頂啦。入嚟先講啦。唔該，家叔。唔該曬，得，唔該你。梗係又俾錢我使定咧？梗係啦，睇下你會唔會捉到我啦。約我嚟個咁神秘嘅地方見面，一定唔會有好事。你唔係有拉我犯法啊嘛？打開睇下先啦。哇！冤賓難酬，你幾多日冇沖涼啊？嘿，呢件底衫唔係我㗎，喺我老婆嘅衣櫃嗰度揾到㗎。盤尼西收埋男人嘅底衫，點解啊？仲問點解？佢勾佬啦！大膽！你有冇查清楚奸夫係邊個？係華啲。劉德華，盤尼西真係咁識食？嘿，唔係嗰個華啲啊，喺猛龍做嘢嗰個華啲啊。喂，係佢。一日大佬，終身都係大佬。我知道你唔會坐視不理嘅。華啲跟你做嘢，我知道你一定會俾我交代我㗎，係咪啊，大佬？好啦，我翻嚟一定揾華啲問清楚。無論如何，我一定俾翻個交代你嘅。多謝大佬。喂，唔好難過，小事嚟嘅啫，仲小事。前生鄺生，佢轉咗甲部啊？係啊，天台風涼水冷，打野戰就特別刺激啲嘅，唔騷擾你哋啦。哇！點咧，高小姐又揾我做心理輔導啊？你好似好耐冇嚟依家嘢噶嘞噃。當初啊，我一心諗住叫我老公入猛龍做咧，我哋兩個會多啲時間溝通，感情會增進啲噶啦。點知而家咧就啱啱相反，我哋比以前咧仲多咗嗌霎添。而且啊，我喺佢身上啊，仲發現咗好多以前我見唔到嘅缺點添啊。咁你要輔導翻我轉頭啦。我又係發現我老公啊，有好多我以前未見過嘅缺點啊。邊係啫？抗生素啊，改咗好多以前污糟邋遢嘅嘢啦。總之我越睇佢越唔順眼啦，奄奄尖尖、吹毛求疵、屙個個咁，唉，總之乞人憎。喂，呢啲全部都係你嘅缺點嚟㗎噃，仲講笑喎！我啊而家婚姻生活啊好唔協調啊，如果佢再係咁落去咧，我諗我真係頂唔住。真係。老公啊？喂？你又唔記得啦？哈佬酒店啊，607號房啊，係咯噃，準時我等你嚇。OK，拜拜。邊個 call 你啊？朋友咯。切，你邊個朋友我唔識嘅啫？我個個朋友你都識㗎，你做區議員啦。喂，今餐你埋單啊，我去 toilet。哇！喂，等我嚟啦，唔使啦。唔好意思啊。哇，咁小心都有㗎。咦？呢件 T 恤嘅碼咁細，唔似買俾抗生素嘅噃。不過就好熟口面。呢啲普通料，人哋送嘅啫嘛。
華弟？究竟同邊個去開房咧？神神秘秘咁，件 T 恤又事態嚴重喎，我真係要搞清楚啊！真係華弟？唔該，幫埋單啦。喂，麗心啊，我真係趕時間，我走先啦。阿潘尼西啊，我有啲想問下你啊。遲啲再同你心理輔導啦嚇。喂喂，唔得，我一定要問清楚華弟。華弟，華弟，華弟，喂，老公。喂，你揾華弟咩？你又有緊要事揾佢咩？係，其實我有個問題咧，想問老婆你嘅。其實咧，我都有條問題咧，想問老公你嘅。咁你講先。唔好，你提出先㗎，你問先啦。嗱，咁我問㗎啦。如果你朋友，我係講如果啫。如果你朋友嘅朋友比綠帽嘅老公大，你點睇咧嚇？我會覺得我朋友嘅朋友一定冇問題，一定係老公有問題先。家陣老婆勾佬喎，個男人都仲有問題。我先唔同你拗住，嗱，我問翻你啊嚇，嗱，如果啊，我講如果啫嚇，如果你朋友嘅朋友突然間性情大變，係變得奄尖啦、屙過啦、虛無求疵啦、支支助助咁啦，總之，咁你會點睇啊？我會覺得係我朋友冇問題咯，或者係佢老婆逼成佢咁咯。咁啊，即係講嚟講去都係女人唔啱啦。咁勾佬梗係女人唔啱㗎啦。喂，潘金蓮比綠帽話冇大佬大，潘金蓮啱啊？喂，因為冇大佬有問題，潘金蓮先變成咁樣，所以潘金蓮係唔錯得晒。你即係擺明幫潘金蓮。呢個幫就冇大郎咯。OK 得，冇嘢好講。喂，我都未講完，做乜鬼咁衝動啫？我就話緊張啊，陪你西啫嘛，你唔知頭唔知你又頂到咁紅又。麗心姐，你一直喺度㗎？我仲知道你同森哥嘅朋友嘅朋友就係盤尼西同鄺新素，連你都知？森哥，你放心啦，我應承過你一定俾個交代你嘅。交代？咁點交代啊？武松路斬潘金蓮，武松一場兄弟，你既然咁不幸做武大郎，我梗係做武松幫你出頭嘅，立架撐。西瓜刀，你斬人咁重手啊嘛？西瓜都係我買翻去果欄嘅，呢樣先至係拎上去拍低奸夫淫婦嘅罪證，第日離婚嗰陣多佢通姦，贍養費你都慳翻。冇錯，贍養費都慳翻啦。神似波，快啲啦！人哋等得好心急噶啦。你睇唔到我呢家嘅轉數咩？砰砰聲啊嘛！快啲啦！唉，嚟啊嚟啊嚟啊嚟！咪住，我嫌你都係未夠火候，你未必滿足到我嘅要求。喂，成兜羊腩煲食晒咁滯啊，仲未夠火候，你想點啊，大佬？哎呀，我話未得就未得啦，你整多幾日掌上有嚟睇下添啊！我收你雞稅咁多錢嘅咋，仲要我做埋掌上啊？你估我做鴨咩？喂，你講清楚啲好喎！我盤尼線係有夫之婦嚟㗎，我俾錢你只係買你件汗衫啫，唔通得你夠醜啊？一日最衰都係我老公，無啦啦有咩潔癖，一日沖涼沖到黑，咩搞咩衞生啊，搞咩乾淨咁，最慘啊係連陣男人味都冇埋啊嘛！我真係唔明你哋啲女人嘅，成日話我哋臭男人臭男人，你應該唔中意我哋啲男人除㗎。所以話你冇經驗咪冇經驗啫，有冇聽過啊？男人唔臭，女人唔愛啊！我淨係覺得你好變態。我話你冇知識膚淺係真啦，你有冇聽過啊？人哋外國都有隻香水啊，係用男人嘅汗味嚟做配方㗎。唉，唔同你拗啊！收人錢財替人消災，我話做就做啦。咁你就乖啦，快啲做添啊！做多啲，出力啲啊！606607，森哥就係呢間啊，對奸夫淫婦就喺入邊。喂，嚇！家陣你嚟捉奸喎，而家睇你個樣，你似奸夫多啲喎。你唔明㗎啦，一陣間咧撞開一道門，見到兩條肉蟲喎，你叫我點面對喎？大陸冇啊，唔係個個可以接受到㗎嘛。咁明嘅，不過綠帽唔怕大，最緊要除得快，俾啲勇氣自己。咁又係。
我可以出力㗎啦！哎呀！你對賤男女，我咁樣殺！槍乜鬼啊槍！快啲衝入去啦！好，咁我就怒掛你個潘金蓮，我就怒拍呢個西門慶。你個奸夫淫婦，當得我住啊！你個衰仔勾我老婆，打夠啦！再搞我啦，搞出人命啦！夠啦！搞我啊！嗱親下啫！你打錯人啦！呢腳邊個伸嘅？點啊？好啲啊？唉，好啲啦！唉，唔該晒啦，心姐。唔使，其實我唔該你係真啦。今次拉咗你幫手啊，仲搞到你受傷添。辣親少少，好小事啫，唔緊要，唔緊要。係咯，辣親少少啫嘛，我又唔係專登嘅。睇住你手嚟釘啊！咁多嘢講。拳腳冇眼啊！我諗阿森哥咧唔係有心嘅。唉，你個人真係夠大方啊！如果個個都好似你咁識諗嘅話咧，我皺紋真係少好多。我有幾唔識諗啫。阿麗心姐，我諗我走先啦，嗬。森哥啊，走先啦。唔送喎。拜拜。哎呀！又點啊？我唔小心揼親個手指啊，好鬼痛。怕咗你啦，落嚟啦，飲茶藥水啦。唔該老婆。我知道老婆今次咧，你係嬲我衰衝動，搞咗個大頭佛出嚟。但係我咁做都係緊張個兄弟啫嘛。你緊張兄弟咧係啱嘅，但你行動之前，你咪好應該同我商量一下先咧。我有㗎，你唔聽我講啫嘛。我唔係唔聽你講喎，係你講都冇講啊！咁你而家咪嫌我喺公司逼得你太緊啦？少少咁啦。咁我心急想你好啊嘛。我知你係想我好，望夫成龍啊嘛。但係有時男人做嘢咧，真係唔係好中意個老婆喺旁邊吟吟沉沉嘅。咁你即係嫌我吟你啦？但係你又嚟啦，我啊覺得咧，你越嚟越對我唔滿意咯。唔係我越嚟越唔滿意你啊，而係你越嚟越……唉，算啦，唔好講啦，再講就霎氣啦。係咯，講唔落去就唔好講啦。咪一陣間你又興事，我又扯火，都搞咗成日㗎啦，不如翻屋企啦嚇。喂，條長紅你諗住幾錢釘好佢咧？啊係喎，又唔記得咗添。嗱，我再講落去咧，你話我吟你㗎啦。你中意釘又好，唔釘又好啦。我吟到口臭啦。